早晨，大家好。12月6號星期六嘅早上，又係時間翻嚟做梵高金融嘅週末分享。節目開始之前，麻煩大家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呢個頻道。OK。咁另外，我喺 Patreon 有個 channel 叫 VGFA， 每天早上有早晨 post， 每個星期六都係有詳盡嘅文字版週末分享啦嚇。咁大家可以上去訂閱嘅，好冇 ？OK。咁啊，唔賣廣告啦，慳翻啲時間。今日都幾多嘢講嘅，入正題。嗱，個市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啦，儲緊力，拗鬥鬥，冇乜方向。不過我自己睇係偏好嘅嚇，偏好。即係過去呢個禮拜，咁佢都叫做企得穩啦嚇。下邊試一試257，佢又冇穿喎。咁啊收翻26085呢個星期五近翻261。咁啊上翻去條周線通道中軸都係即係條廿天線啦嚇，呢度佢又冇穿過。咁啊星期二嗰日咧夾一夾頭嘅嚇，咁啊得翻落嚟未行字嘅壓翻住。咁啊星期三就跌啦，星期四五又企翻上去嚇，條10天線咧就兜緊上去，慢慢咁啊未升穿廿天線嘅。咁啊暫時個勢咧整體都係待變啦嚇，中性啦未係好嘅個市，未得嘅。OK。嗱咁啊上個星期都同大家講啦，我睇個市就有可能偏好少少嚇，有機會爆上㗎嚇，都同大家講啦。不過呢個爆上，我唔知佢行1-2個禮拜啊嚇，定係行7-8個星期都得㗎喎。咁你話幾時咧？我真係唔知，俾唔到時間俾大家嚇。咁啊，但係咧呢個星期又有啲變化啦。嗱，咁你自己睇住，會唔會下個星期咁多議題之下咧，個市做翻好啲咧？咁下個禮拜又 MPF 日啦，又聯儲局又會議息啦，咁個市會唔會成勢又爆翻上去咧？咁唔知嘅喎。不過嗱，如果我自己從個圖表同埋技術上睇啦，咁個市咧好多症狀睇起上嚟咧，都應該係會爆發㗎啦，即係爆單邊㗎啦。12月打後即係而嚟緊呢幾個禮拜。咁你話爆上定爆落咧，我唔知。咁啊，但係嗰個動力啦，喺個圖表上啦，喺個波幅上邊啦，都喺度收窄緊嘅。咁應該去到尾聲㗎啦。嗱，咁你就小心，佢下個星期開始咧，可能會有啲走勢係你預計唔到嘅喎。咁你可能要真係要少少要超前部署啦。我自己睇下有少少超前部署。咁但係你話都係呢句啦，你大家都係想知升定跌，我都唔知其實咁我講咗俾你聽都可能會錯嘅啫，係咪？咁我自己咧都係睇好嘅。咁同埋咧嗱，有啲症狀咧，我一陣會喺收費版再講啦嚇。咁有啲症狀出咗嚟咧，佢可能會都升得幾犀利嘅喎，即係嚟緊呢個打後嘅事。咁佢又會唔會跌咧？都有可能。點解咁講啊？因為 call put 兩邊都有開喺12月。OK 嗱，但係中間有啲變化㗎嚇，咁我唔知啦。咁可能即係佢都兩手準備嘅啫。咁但係你話個市有冇機會拱落去咧？我都唔知。不過我自己睇個市咧，有機會做翻好少少嚇。咁而家6號啦，都仲係早。OK， 咁啊仲有成3個星期。不過呢個12月咧，因為打後都係假期啦、聖誕啦，咁啊即係嗰個假期氣氛都重嘅。咁我相信去到20零號嘅成交係會再少啲啊，或者個氣氛會再傾向放假咁大家都未必有咁好心情做嘢嘅。咁所以唔知佢究竟個重點擺喺邊個星期㗎？咁嗱，你自己小心睇住，佢會唔會有啲日子會提早突破咧？你自己睇住啦。不過你話喂，咁如果上去有冇個浪睇到啊？咁係有嘅。咁你預有機會啦，
12月啦，2025年嘅12月啦，你睇下我有冇機會上到28,000啦？有咁嘅可能嘅，有咁嘅可能嘅嚇。咁但係你話跌落去咧，我又冇乜心水喎。我暫時俾唔到啲心水大家嚇。咁你話255啊、251嗰啲會唔會試咧？咁除非我都話咯，個市好大件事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下邊255嗰個緩衝區嘅嗰400點咧，應該都唔會試啦。同埋佢今個12月啊，佢都有啲蠱惑嘢嘅嚇。咁我一會喺收費版度講，即係佢真係超前部署嘅嚇，做咗嘅啊。咁大家有啲嘢你可能等緊，佢成日都唔出我咪唔入市咯。啊，佢唔出我死都唔入市啊。咁可能佢真係唔出嘅喎，佢真係唔出現，咁你又唔使入市嘅咯嚇。咁所以個變化有啲嘢係潛在做咗嘅。咁如果你去等咧，你硬去等咧，就冇結果出現嘅嚇。咁所以呢個12月其實佢背後做嘅嘢都幾多嘅。嗱咁當然啦，琴日我喺聊天室都講啦嚇，Patreon嗰邊我都話其實睇到即係有啲嘢佢部署咗，即係你食飯都唔好食咁晏啦，明唔明？你1點鐘好翻嚟啦，我都話嚇，都睇到佢都已經有啲嘢都擺咗喺度，咁所以佢做得嗰樣嘢咧，落得飛咧，我覺得就唔會假嘅嚇。咁你又落咗飛未咧？咁我有我收費版講啦，呢度我又唔講啦。不過你記住啦，12月咧，你小心去夾到你28,000嚇。OK， 咁你自己睇住啦。咁但係你話會唔會再落一落去啊？咁我都唔知。呢個好短線咧，你睇翻下個星期一。咁但係我亦都覺得下個星期一啊，佢未必有咁快做好嘅。OK，咁可能佢要真係要2號3，即係 sorry 星期2、星期3打後咧，佢先要有一個明顯少少嘅方向。啊，咁好簡單啦。其實嗱，你都真係睇好嘅，你咪做好咯。但係你自己有分寸係咩咧？我拎住條10天線25925做指示。OK 嚇，如果佢4點鐘收市收穿25925，咪打佢咯，係嘛？咁你輸晒得100零點啫嚇，即係我咁講嚇。咁你肯止就冇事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唔係，你睇好嘅，咁但係你又唔識得指示，咁啊唔知啦，唔關人事啦，明唔明啊嚇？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做淡咧，我就真係唔建議啦。下個星期上個禮拜我都唔阻你啊，因為知可能佢有啲位俾你轉下身。咁但係有啲嘢出現咗變化之後咧，咁你又唔好咁勇喎。我成日話你即使揸沽就冇所謂嘅嚇，即係你開緊試嗰5個鐘，你點樣做都冇乜問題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留一個好倉位，留一個淡倉睇更加好或者更加差咧，我就唔建議啦。但係嚟緊呢個星期咧，嗱你小心，佢可能下個禮拜起嚇，可能去到禮拜2、3比較明顯一個走勢之後咧，可能呢個單邊行到月尾嘅喎，你明唔明啊？嚇，即係可能下個禮拜10號到行到月尾，咁都係10個交易日到啫嚇，咁啊衝到28,000都唔奇㗎啊！咁你睇下個波幅係有可能係做到咁，因為所有嘢都收窄晒㗎啦。嚇，收到好窄㗎啦，嚇！即係技術上、動力上咩都應該爆㗎啦。你話再等多1-2個禮拜咧，我反而覺得冇可能。即係你碟餸都炒到尾咯，明唔明啊？嚇，你都擺咗出嚟啦，審完炸葱你都已經拎出去台面咯，咁你仲等咩咧？要起筷子食㗎啦，係咪啊？你凍咗就唔好食㗎咯。咁所以嗱，你睇下。下個禮拜佢會唔會喺禮拜中有啲變化？咁你跟住個變化去做。咁我自己咧，我都喺呢一個會員版啦嚇，我都明言，我就係睇翻12月咧，你睇下佢會唔會上到28,000啦？我都唔知嘅嚇，我都係你當我亂笠咯嚇，冇所謂㗎，又唔使俾錢啊，入嚟聽下啫嘛，你啱聽咪聽咯。咁如果真係上到28,000嘅，咁我哋之後再諗下，究竟後市點樣去做，點樣去部署嚇？咁但係如果真係上到去呢啲咁嘅水平咧，
就另外啲打算啦。咁你一手樓上夠唔夠倉咧？有冇股票現貨咧？係嘛？有冇做好做淡咧？使唔使止血咧？嗱，諸如此類嗰啲你就自己去諗啦嚇。咁我都話啦，如果你真係做好嘅，咁咪 set 條10天線做止血位咯，係嘛？調翻轉，如果你做淡嘅，其實條10天線都好近啫嘛，262嘅咋，26,200，即係又係北鬆啲點，咪升穿咪走咯，有幾大件事啫，係嘛？咁但係我睇到嚟緊有啲嘢佢已經做咗，咁我而家當然啦，即係我都要保障翻究竟付費版嗰班網友啦嚇。咁佢做咗啲乜，我會喺呢間付費版度再交代嘅嚇。咁好清楚話俾佢聽，究竟點樣。因為其實過去嗰2個禮拜咧，見到開始有啲變化，咁但係變化係唔強烈嘅，個變化唔強烈嘅，即係都係好初步嘅啫，或者個月頭月尾都係咁嘅啦嚇。咁但係嚟緊，琴日嗰2日又唔係喎，變化又大啲喎咁呢啲我係要通知翻佢哋嚇。咁啊，大家希望啦嚇，即係大家睇下點啦嚇。咁你話你唔緊要嘅，你每個禮拜都喺度報住星期六，都多謝你，我真係多謝大家嚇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覺得我講呢嘢冇建設性，都係黐撚線嘅，咁其實都唔緊要嘅，冇所謂，咁咪冇聽咯嚇。其實你自己開個 Patreon 都好容易嘅咋，又或者你自己開個 YouTube channel 更加容易嘅，你咪開個 YouTube channel 自己出嚟 up 咯。明唔明啊？嚇！即係大家去俾意見，大家睇個市場有咩睇法嘅，大家掉出嚟，咁仲好啦，仲公開，好冇 ？OK 嗱，咁今日講嘅嘢都好明顯㗎啦。咁但係又唔會講得太仔細啦。我唔係話想咩吸客嘅。咁但係我真係希望呢樣嘢資訊係留翻俾付費嗰班網友啊。呢個係公平原則。咁如果你想知嘅，你咪去訂咯，就係咁簡單，好冇？咁我下個星期細佬去旅行，放假啦，終於都放假啦。咁我去旅行啦。咁啊呢一個週末分享嘅 YouTube 係會停1個星期嘅，停1個星期。咁我17號早上咧係會有早晨 post 嘅，咁我去到11號會停嘅啦，17號早上會有早晨 post。咁啊大家自己睇翻日子啦，明唔明？我都明白嘅，有啲網友 Patreon 都係會計錢嘅嘛。你而家早訂咗，其實都係訂空氣，冇意思嚇。咁所以自己睇住日子去做嘢。OK，咁我呢啲又唔教你啦，你識噶啦。有咩留言，照樣照舊玩法留言，我都係會睇，不過我係唔會覆嘅，好冇？咁啊，我準備埋收費版嗰個 version 先，下晝交代文字版先真係放假。咁啊，有咩留言俾我啦，好冇？多謝晒大家咁耐嘅支持。咁啊，下個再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